做 gym 記錄個我唔識做，所以我今日就錄呢個 video， 下次自己睇返。呢個係我細佬，然後佢着呢個衫係我公司嘅衫，我唔知點解佢要着我公司嘅衫。首先就係闊手拉，OK。打直定打橫六㗎？打橫。幾大㗎嚇？我唔知呢個叫乜嘢機。上身可唔可以喐㗎？好似你可以咩咯？即係我唔知你講咩啊，算啦，唔緊要。OK。Okay, follow my brother. 我哋做呢個嘢啊，手動遮住人 ，OK。差唔多得嘅。呢個係用冇窿㗎，我哋。高到喎！呢個係 for 我自己 remark。點解要咪嘴 ？OK， 唔緊要。哈哈。有冇黐咗線啊？咁你有嗰個掣嘅？新嘅咯。This is a new iPhone. This is a new iPhone. 維維做雜手啊！有咩技巧啊？拉落去佢話就。啱啱做咗好多啦。
Boom！哦！佢好衰啊！係等呢個傻仔嘅同事。你笑咩啊？我決定做一下腹肌。OK， 做呢個按下係2個扣嘅，記住同自己講啦，係。好嚇，咁呢個係咩動作嚟㗎？突然之間咁嘅。下次拍頭先我隻手。佢嗰個有冇做？呢個係做背嘅，OK。唔知邊度？呢個係做背嘅禮物啊，起枕。次次講多次點樣做？扶住落嚟，要壓一壓個膊頭，聽唔明嘅點解我？嚇？點算啊？我唔識啊！波波。啱唔啱啊 OK。呢度較高度較幾高啊？鬼知較幾多啊？你 feel 就得㗎啦。 feel 到要咩啊？點樣 feel 啊做到就得㗎啦。 ？OK， 呢個腳腕棘住。OK， 拉。OK。喺邊啊？ feel 啊！嚇？佢起。唔係嗰個，係喎。你隻手唔使放翻落嚟，係咁做。OK。你有冇好似係影緊嘅？係喎，我睇緊你啊！好攰啊！你唔好放晒啦！練完食壽司郎，行啦！我淨係食呢個就唔係好食得落，佢食咗超多啦。維維話佢而家練緊二頭肌，有病嘅。揾緊 body lotion 啊！快啲揾，加油！我哋揾呢個。咁樣踩到成個散架。少少驚喎。係會嘅。好驚喎！呢個係唔係啊 ？Shopping 完成。聽聞我哋買無肉佬咯。買咗啦咪？飲嗰啲。好小心。你做啊！呢個係咩飛博啊？左邊1 kg， 右邊1 kg。翻屋企咧。要搏抽。